小朋友睡前故事。溫柔誕生之處。喺澳洲南部一片寧靜嘅平原度，有隻叫 Kira 嘅袋鼠。Kira 好強壯，好文靜，佢嘅啡色毛髮同澳洲嘅大地融為一體。但係就算身邊幾靚都好， Kira 個心都藏住一層靜靜嘅憂傷。每日朝早，佢一擘大眼就會用冇人察覺嘅溫柔輕輕摸下自己個肚袋。佢個袋係空嘅，一直以嚟都係空嘅。當其他袋鼠帶住自己嘅仔女喺草間跳嚟跳去，啲 BB 喺袋入邊瞓覺或者玩緊嗰陣， Kira 只係企喺最老嗰棵桉樹嘅陰影下，靜靜咁望住。見到佢哋，佢都會笑，但當佢將目光落返自己個袋嗰陣，個笑容就會慢慢淡去。到咗黃昏， Kira 攤喺度望住啲星星，心諗呢個世界某個角落會唔會都有一顆細細嘅心喺度揾緊佢呢？如果有一日我個袋可以裝滿愛就好啦。佢帶住憂愁細聲咁講，佢嗰種感覺唔係妒忌，而係一種空虛，大得好交關，有時仲重過成個身咁滯。有一日下晝， Kira 冇話去邊就咁出行。佢唔係特登去揾啲嘢，但係佢心好似想去某個地方。就係咁，佢行到一兜乾嘅灌木叢，見到樹葉入面有啲嘢微微咁喐緊。嗰度係一條跌咗嘅樹枝落邊，有隻樹熊 BB 震緊，細細隻，瘦瘦削削，對眼擘到大一大，好似等緊邊個咁。Kira 慢慢踎低，佢唔想嚇親佢。喂 BB， 你媽媽喺邊度啊？樹熊 BB 冇答嘴，淨係望住佢，而嗰對灰色嘅眼珠入面有一種痛。Kira 一睇就認得。佢坐咗喺佢隔籬，冇掂佢，只係喺度陪住佢，用充滿溫柔嘅眼神望住佢。過咗幾個鐘，太陽開始落山，嗰陣細細粒突然行前一步，然後再行一步，將佢震騰騰嘅細小身體挨喺 Kira 隻腳度。Kira 望住佢，心入面好感動，細細聲咁講：睇嚟冇人嚟揾你噶，如果你願意嘅話，我可以照顧你。我唔係你媽媽，但我心裏面有好多好耐以前就已經儲落嘅愛，仲有一個空咗好耐嘅袋，等緊俾人填滿。樹熊 BB 冇出聲，但係佢合埋咗對眼。就係呢個動作， Kira 感覺到佢嘅生命從此永遠改變咗。嗰晚，佢哋一齊瞓喺最高嗰棵桉樹下面。Kira 用自己嘅身體輕輕咁冚住樹熊 BB， 好小心，好小心，好似驚整爛樣好脆弱嘅嘢咁。喺第一線晨光同柔和嘅鳥鳴聲中， Kira 瞓醒咗。佢慢慢擘開眼，見到樹熊 BB 仲喺度靜靜咁瞓喺佢身邊，暖粒粒咁挨住佢。Kira 輕輕摸摸佢，忍唔住一直望住佢，對呢粒豆咁細嘅小可愛滿心都係溫柔。嗰陣時，樹熊 BB 擘開一隻眼，第一次展露笑容。Kira 挨低身，打開自己個袋口：你可以入嚟㗎，呢度好暖好遠，我應承你，喺呢度你一定會好安全。樹熊 BB 好奇咁行近，
佢想爬入去，但第一次入唔到，第二次都係入唔到，手仔腳仔卡嚟卡去，喺袋口軟軟嘅布面度挨嚟挨去，最後成個笨手笨腳咁跌咗落草地度。Kira 溫柔咁笑咗，冇催佢，由得佢慢慢嚟，俾晒時間同心機佢。終於細細粒用盡力氣，成功咁捐咗入袋入邊，半個身仲露出嚟，一隻耳仔屈起咗，手掌仔仲勾住一細丫桉樹葉。Kira 望住佢，滿心溫柔。你要起個名先得。佢諗咗諗，叫 Nimble 好唔好？細細粒皺起個鼻哥，唔鍾意啊。Kira 輕輕咁笑，咁 Bindy 呢？樹熊仔側一側頭，好似聽緊一啲好奇怪嘅嘢咁。Kira 又試多次，Polly 呢？細細粒嘆咗一大啖氣，成個樣寫住我唔鍾意。Kira 將額頭挨咗落佢嘅額頭度，細細聲話：Milo 呢？樹熊 BB 慢慢眨咗下眼，然後用佢嘅鼻哥擦咗擦 Kira 面珠，呢個就係佢講好嘅方式。Milo。Kira 摸住佢個頭，輕輕咁重複：我嘅小 Milo。感受到自己個袋終於裝滿愛， Kira 低語：歡迎返屋企。Kira 喺灌木叢之間輕輕跳躍而過，晨光照落佢啡色嘅毛上面。佢嘅袋入面探出一個好好奇嘅小鼻，同兩隻精靈嘅眼仔，係 Milo。每跳一下，佢對耳仔就擺下擺下，成個身仔安安心心咁縮喺呢個佢已經當咗佢屋企嘅袋入邊。但當 Kira 行近其他袋鼠成日聚集嘅空地，佢發現啲傾貼聲逐漸細咗，有幾雙斜眼睇住佢，有啲扮冇嘢，但啲細細聲依然似風吹草粒咁散開。嗰隻係咪樹熊嚟㗎？放喺個袋度，咁樣好似唔係好正常喎。Kira 乜都聽到，但佢一句都冇講。佢遠離咗嗰班袋鼠，坐喺一棵樹蔭底下。Milo 爬到佢膊頭，再喺佢背脊揾個舒服嘅位攤定。你冇事啊嘛，細細粒？Kira 輕輕摸住佢問。Milo 冇出聲答，只係望住佢，將個頭挨喺佢身上。Kira 合埋眼，笑咗笑，因為就算成個世界唔明白佢哋呢頭家，佢自己明，而呢點已經好夠。Kira 帶住驕傲咁望住佢。樹熊係食咩㗎？佢一路諗，一路睇住 Milo 慢慢咁咬住塊桉樹葉，淨係食葉，夠唔夠營養㗎？使唔使食甜品？佢會唔會想飲湯？樹熊飲唔飲湯㗎？嗰晚佢決心整返餐特別嘅，佢摘咗啲軟身嘅草，刮咗少少樹皮碎，諗住有纖維㗎嘛，仲搵咗幾粒佢見過其他動物食嘅甜梅。睇下，驚喜晚餐啊！佢緊張到笑住講。Milo 聞勻成碟嘢，然後用鼻哥篤開啲梅，用隻手撥走啲草，自顧自咁咬住自己帶嚟嘅一塊桉樹葉。Kira 嘆咗啖氣，覺得好嬲又好笑。好叻仔，唔使湯，唔使甜品，收到。某個春日下晝，Kira 忙緊執乾樹葉，想鋪返個軟熟嘅豆。佢好細心咁揀，
淨係要啲聞落嚟最香嘅葉，而 Milo 就喺佢隔籬，用細細粒嘅石仔搭緊塔。佢啲動作論論盡盡，但疊得好專心，對眼仔仲係一貫嘅好奇。Kira 偷偷望住佢，滿心溫柔同寵愛。突然間，佢聽到媽媽。Kira 擘大對眼，成個人呆咗。你頭先講咩話 ，BB？ 媽媽。Milo 再講一次，手指指住自己疊好嘅石塔。Kira 成身硬晒，成個世界好似停頓咗一剎那。嗰一刻，樹木、草蜢、雀仔、風，所有嘢都好似停低咗，聽住呢一句說話。Kira 對眼湧出眼淚，係等咗好多年嘅感動之淚。佢攬實 Milo，將一路以嚟靜靜收埋嘅愛，全部放咗入呢個擁抱入面。係啊，我個心肝。佢用震震嘅聲音細細話：我係你媽媽。就係呢個擁抱，呢句呼喚入面，一條無形嘅結，將佢哋連結喺一齊，比血緣更堅韌，比最老嘅桉樹根更深。由嗰日開始，每次 Milo 叫媽媽，Kira 都再唔覺得生命中缺少啲嘢，因為佢個袋已經滿咗，因為佢個心滿得更交關。就係咁，細細夢想家，一隻叫 Milo 嘅樹熊 BB， 同一隻叫 Kira 嘅袋鼠媽媽，就係咁樣發現咗真正嘅愛。有時唔係天生㗎，而係揀出嚟嘅。而佢哋揀咗愛對方，直到永遠。而家音樂繼續落去，等大家可以發個好夢。早唞。